哎呀，大家好啊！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！嗱，開完架 A86啦，冇理由唔開埋架FD3S 㗎，係咪？FD，哎呀，啟介，即係芥辣色、芥辣黃嘅 FD，哇！真係幾靚仔，哇，不得了！哎呀，真係我都好想做富二代啊，好想啊！哎呀，你睇下人哋唔使做嘢啊，揸靚車啊，改到爆，改爆咗㗎，人哋架車係，哎呀，唉，好妒忌啊！哎呀，真係唔通靚仔識投胎就係大晒？唉，係，我答你係嘅，真係嘅。唉，算啦，哎呀，咁冇啦。咁啊，今日呢架 FD 就係啟介啦。我覺得啊，成套頭文字 D 啊，得佢一個車手係可以貫徹到車手係唔需要女朋友嘅，係咪？得佢一個人貫徹到呢樣嘢㗎咋，其他一有女仔行埋嚟，哇！即刻走咗去啊！連拓海都係，我同你講，拓海都係嘅。拓海都係見到靚女就跟住佢走㗎啦，係咪？得阿啟介。人哋送到上門佢都可以話唔要，我唔要，我唔要咁樣，哇犀利！所以佢係一個值得我哋尊重嘅一個車手。所以好啦，個盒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同上次一樣啦，佢都係跟個駕駛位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雖然呢架都係舊車，但係同架86嚟講咧，FD 已經係一個另一個世代嘅車系嚟㗎啦。你見到啲標把位啊，所有嘢啊都唔同晒嘅。咁都係一樣啦，同上次一樣要安翻呢啲嘢落去先可以完整一個咁樣嘅展示啦。咁啊呢一圖呢個就係第一二話嗰陣時就係啟介輸咗俾文泰之後咧，就唔係文泰喎，係輸咗俾拓海喎。文泰都冇揸車嗰陣時係輸俾拓海之後咧，就走過嚟同呢個慈谷講話：你哋準備咗秘密武器唔攞出嚟係嘛？好，我就好期待呢個禮拜六嘅落山比賽，記得叫佢入門友嚟等我咁樣啊。咁佢就咁樣同呢個慈谷講咁啊。呢一個就係童年嘅回憶。唉，我覺得幾有型，成件事唔錯嘅。好啦，嚟再嚟咁啊，都係哎呀喂啊，好難開啊呢啲，哎呀佢太緊啦，太緊啦，有時候太緊啦。我係咪要攞啲嘢撬一撬開佢會好啲啊？其實我諗緊有冇啲乜嘢啱位可以撬開佢嘅，攞啲鉗得唔得？得喎，鉗得啦。呢個好啊，呢個好，呢個好。手指太粗啦，係咪？冇辦法。咁啊，同上次一樣啦。呢架都係包咗啲雪梨紙喺度嘅，你見到都係一樣，又包咗雪梨紙嘅。咁好啊，我覺得唔錯啊。呢啲咁嘅即係如果有賣，即係如果買咗二手翻嚟嘅，你要睇到佢呢個雪梨紙，如果冇咗嘅話咧，咁代表開過㗎啦。即係如果雪梨紙仲喺度咧，雖然可以後補咁，但係你起碼個心裏邊都會舒服少少嘅。有呢個雪梨紙喺度嘅話咧，咁啊嗱，見到成出嘢都係同186一樣嘅，軚盤位啊嗰啲嘢都係要安翻落去嘅。咁啊就咁睇一睇先啦。哇！佢呢個係真係跟翻佢嗰個漫畫㗎，佢特登加高個尾翼啊！哇，加到好高啊！哇，呢個冇特別做高啊！喂，好掂呢個，我俾100分。呢一次我真係俾100分。好，我冇見過一架 FD 係個尾翼係做到咁誇張，得佢呢一 set 係做到咁誇張咋？你見佢以前嗰啲，就算我攞翻去之前做嗰架無限系列嗰架都唔好做到咁誇張㗎。佢嗱啲貼紙嗰啲齊晒，我一陣間先再攞嚟睇。大家再等一等，我冚翻晒啲嘢落去先。唔好啦，咁要
安嘅嘢咧就安晒啦。咁佢又係同上次一樣喎，不過佢今次俾多咗嘅係一個 handbrake 同埋個波棍啊，佢俾多一 set 嘅。咁都好事嚟嘅。我真係如果真係有一日我唔見咗其中一樣嘢，咁我都可以有後備可以攞嚟用啊嘛。呢個非常好，我中意。咁就再睇埋佢成架車啦，成件套件呢樣嘢啦。咁就其實就同上次嘅差異唔大，但係佢呢個真係靚好多，我覺得，因為始終都係比較90年代㗎啦。呢個設計佢嗰個即係嗰個咁樣嘅美學咧，係真係流線型靚好多嘅，所有啲排位啊，所有嘢都係舒服嘅。咁你見到吉力子啊、油門啊嗰啲啊，呢個始終係日本車，係右軚嘅。咁你即係同香港一樣係右軚嘅。咁如果慣左軚嗰啲就你會覺得唔慣啦。點解啲位係咁樣嘅咧？handbrake喺左手位嘅咧咁啊。咁就成架車嚟講就你睇下啲話呢啲咁樣嘢，呢啲標位啊，嗰啲 turbo 啊，嗰啲水壓啊咁樣嗰啲，哇溫度啊嗰啲全部都係靚仔嘅，真係靚仔。呢 set 嘢真係好值得買，即係呢兩 set 即係86同埋呢塊 FD 都係好值得買。尤其是我覺得呢架 FD 係做得用心過架86。點解咧？呢個係靚嘅，呢一個位係靚嘅。我都我都幾肯定呢個位係做得靚嘅。但係最緊要就係佢係重新再做過一架新車，唔係擺啲舊車落去。其實如果擺啲舊車落去，我哋都會收貨㗎喎，因為始終呢個咁樣 set 呢啲咁嘅特別嘢咧，未做過未出過啊嘛。咁佢就算佢擺翻架舊車落去咧，我哋係會收貨嘅。但係佢今次用心用咗去擺，佢將啲舊帽再加新嘢落去。咁可能呢啲嘢帽係舊㗎啦，咁呢啲就我唔肯定啦。咁你見到呢啲位啊，呢啲位佢真係全部齊晒嘅，真係似翻去第一季嗰架車嘅。尤其是佢呢個尾翼幾誇張，你睇下幾鬼誇張，佢個尾翼大到高到真係高過車頂啊！大佬，佢個尾翼真係跟翻呢個呢個第一季啊動畫版第一季嘅改裝方法啦。咁啊同埋佢架車真係設計過，雖然佢呢啲底呢啲位我就一直都係詬病嘅，不過冇辦法啦。咁可能佢真係節省成本又係點樣，我哋只能接受啦。你諗呢個跳燈位佢同以前唔同，以前係咁撥噶嘛，之前咁樣撥就跳燈啊嘛，咁所以佢咪唔開燈嘅時候會唔順咯。你睇下而家，哇好順，你睇下幾車幾順啊，行過少少睇係個幾順，哇！同埋個呔鈴又好似重新再做過咁樣嘅喎，個呔鈴係大少少喎，感覺上大過之前嘅喎。咁個跳燈位你睇下呢度，佢唔好凹落去啦。今次佢唔係86咁樣凹入去，佢就咁樣，哇！佢而家直情係感覺到佢有兩段喎，即係呢個位有啲棘地，跟住再上嚟另外一段咁棘住佢，係咪？哎呀，大家睇唔清楚添。蒙咗，再嚟個，縮得太近蒙咗添，再嚟個啊！咁樣呢度再棘再高一個位咁樣，哇！成架車其實，真係靚。今次俾錢俾得值得，覺得開心啊！呢盒係呢兩盒係我覺得非常之做得唔錯嘅產品。咁以玩車嚟講，係非常值得收藏嘅，因為你見到有得賣，你就買一 set 翻嚟，係咪？就買一架，唔使話買晒啦。咁你未必真係咁即係話咁中意，可能你唔中意啟介，你唔中意拓海，咁你咪淨係買架 FD 或者係買架86咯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玩車嘅話，呢套嘢係真係好值得入手啊！佢呢 set 係見得到佢今次係真係用心做，唔係俾啲行貨你。
咁好啦，呢個真正嘅車手，我形容阿啟介係一個真正嘅車手，係唔需要女朋友嘅車手。好啦，真正嘅車手啟介嚟嗱，佢呢個雖然係做得好啊，但係佢冇印佢可以印埋個車牌啦。哎呀，你唔爭嗰少少啦，係嘛？哎，有時候真係要最後，唉，等到你係爭嗰啲啲咁嘅感覺，唉，冇辦法啦。好啦，啟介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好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